意思即係你面嗰陣越嚟越薄咗。哎呀，咁點算？酸嘢食得多啦。哎呦，咁要食少啲酸嘢啊？唔使，不過食完酸嘢去啷口。啷口得啦，唔需要擦佢。唔好擦，因為佢酸緊嘛。你刷完牙你搽少少牙膏落去。因為其他嘅好嘛，係得呢個酸嘛，係搽少少啦，即係加強。十幾分鐘然後就啷口，唔需要再擦啦。唔使啦。上一集結束嘅時候呢，俾大家睇過呢個預告片㗎啦，就係我嘅牙醫 Billy 用呢個 3D scan 幫我 scan 我棚牙，希望唔會令大家情緒不安啦。究竟 Billy 型唔型仔嘅呢？我問咗佢15個問題，咁第一部分今日係 Part 1，我哋先睇7個問題嘅答案先啦。咁原來大概4分鐘咧，成我屋企嘅大堂就行到嚟 Billy 呢個 Quest Dental。呢個咧就係佢嘅 security guard 啦。Hello，好。Dr. Billy 咧上次就幫我做咗牙齒檢查嘅，本來我就約佢嚟洗牙，跟住睇完之後咧 ，Dr. Billy 有個好獨特嘅地方咧，就係佢通常都叫你唔使嚟咁多嘅。係啊，因為其實牙醫係一個好奇怪嘅行業啊，同醫生都一樣，即係我哋係喺人哋嘅不幸上邊揾錢。但係我哋又有責任去幫大家避免不幸。係，所以真係唔需要可以教到人哋，即係你可以照顧得好。佢唔使嚟就唔使嚟啦，你過嚟揾我飲茶就好。上次咧，我睇翻嗰段片咧，3分鐘啦，你就俾我影住正話嗰個 CT scan 嗰啲咁嘅我啲牙嘅情況啦。咁你就話我啲牙咧嗰個 coating 比較薄，因為可能食酸嘢多。係啦。咁呢樣嘢之後就發覺，咦咁啊叫我啷口啦，唔好即刻拆啦。導致到我諗咗好多問題出嚟要問你。第一個問題就係，選擇牙刷咧，係咪真係電動牙刷會好過人手普通嗰啲牙刷㗎？其實唔一定，跟翻 research 嚟睇咧，如果一個人用電動牙刷，一個人用普通牙刷，但係兩個人用嘅 technique 都係好嘅，佢出嚟嘅 result 咧，結果咧係一樣嘅，係冇分別嘅。OK， 但係唔係個個人都刷牙咁叻㗎嘛？係。然之後可能有啲細路哥啊，或者係老啲嘅長者啊，佢哋冇咩識咁樣擺啊，咁可能電動牙刷就對你有幫助多啲。嗱，電動牙刷分兩種㗎嘛，有啲圓形 rotate 旋轉嘅，有啲長形咁樣震動嘅，有冇分別㗎？有，如果係圓形 rotate 嗰啲咧，因為正確嘅刷牙方式，我哋係應該係 rotation 嘅。係咩？係啦。我唔係咁樣刷㗎。以前係咁樣，不過然之後我真係去讀書嗰陣，佢又教我原來唔係咁。係咯，我哋喺學校嘅時候叫我哋咁樣刷㗎嘛。向上刷，向下刷，不可放任胡亂刷，應防牙兒黃又黑，早晨臨瞓應該刷。你又刷，我又刷，天天記住唔邋遢，保持棚牙常健康，早晨臨瞓都應刷。唔係嘅，我轉嘅。咁樣，即係就算你用普通牙刷，都應該係咁樣刷嘅。係啦，即係如果你想像下呢隻係牙啦，咁呢隻係金啦，即係你牙肉，牙肉同牙之間就會有一個 pocket，一個即係嗰度係攝嘢嘅地方啦。邋遢嘢就反而個底部先係最重要刷嘅地方。係啦，咁樣如果你上下刷咧，上就冇咩問題啦，你下你就推翻個嘢，撞咗落去啦，撞咗落去就攝翻入去，反而仲好似越整越實咁樣。係啦。OK， 咁即係話，就算如果唔係用電動牙刷，手動牙刷都係咁樣刷會好啲啦。呢個又有新嘅冷知識啦。係啦，呢個唔係咁多人知咯，係咯。如果你識做咁嘅嘢，你慳好多錢嘅。係咯，大家可以留意下。咁即係話，我依家買咗嗰隻咧，因為打橫咁樣震嗰啲咧貴啲嘅，我依家用緊嗰隻。但係其實係咪好啲咧？對我嚟講咧，用乜嘢冇咁重要，即係你要有方法同你有做嗰件事就重要。OK。牙周病啊，即係牙肉有問題嘅。係。唔係佢哋冇用貴嘅牙刷，係因為佢哋冇刷牙。嗱，咁另外一個問題咧就係你講開刷牙呢樣嘢啦。咁上次就話如果食咗酸嘅嘢，咁就啷口好啦，唔好即刻去刷咯。係啦。咁其實咁講法係咪即係應該你話叫我刷一啲抗敏牙膏或者捽啲牙膏落去啦？
咁講法係其實刷牙可以清潔啊，定係保護咧？即係如果咁講法，會唔會刷咗牙先去食呢啲嘢會好啲咧？刷牙有兩個部分啦。第一個部分係牙刷，第二個部分係牙膏。牙刷咧即係 physical， 即係物理咁嘅清潔啦。然之後 chemical 就係你嘅牙膏，嗰個就有保護嘅作用啦。咁唔係個個人都需要用抗敏感嘅。即係你牙有敏感就用啦。然之後唔係特別有邊隻 brand 好啊？以我嘅經驗啦，有啲病人咧用到呢個 brand 都係抗敏感嘅，brand A 抗敏感對佢哋有效啊，brand B 冇效啊。第二個人可能調轉嚟嘅喎。跟人唔同嘅情況嘅。所以我哋自己都唔係好知嘅，所以我哋通常就叫客即係你去試下邊個有用咧，你就即係有效。你就 stick to 嗰個，因為電視廣告好多都揾啲牙醫拍廣告話，我都係用呢隻抗敏牙膏㗎咁樣。嗰個起碼即係你自己咧，你自己係咪用抗敏定乜嘢？我冇啊，因為我冇牙敏感。咁即係如果冇敏感就唔需要用啲抗敏牙膏。係啦。有好多種牙膏㗎嘛，抗敏啦、鹽啦、whitening 嗰啲啦。我哋先講鹽先啦，究竟係咪有作用嘅咧？有啲用鹽。我本身就唔太中意強迫我嘅病人用啷口水嘅。啷口水佢一時好近，然之後整到你口乾。咁用啷口水嘅原因係因為你愛殺菌。咁鹽都可以殺菌。又唔會整到近，即係你冇咩事用鹽水啷口。但係牙膏有鹽有冇咁嘅特別嘅用途咧？可能殺多啲菌咯。係殺菌嘅用途嚟嘅，就唔係話保健令牙齒強壯嘅受保護嗰個。應該冇咁大。OK， 係啦，要講開嗰個漱口水咧，其實我都想問嘅。咁正話所講，譬如我食完酸嘢，我好中意食菠蘿啦，咁就唔好去搽牙啷口啦。我用漱口水得唔得㗎？會唔會又會令到佢仲差咗㗎？應該唔會太大影響。不過菠蘿就真係好酸。咁就用水啷口得啦。啷口得啦。漱口水嘅用途係咩咧？咁樣係殺菌啦。殺菌同埋嗰個都係兩個方面，一個係 chemical 同 physical。即係啷口去嗰個水流啊。即係可以沖走晒，即係嗰啲蠟唔會攝得太深。咁夜晚上你刷牙嗰陣咧就容易刷啲，因為佢鬆晒嘛。第二個就係去入邊個 chlorhexidine 嗰啲成分就有幫助於殺菌。即係步驟上其實就應該啷咗口先至刷牙，有冇個步？即係如果即係嗰個人好覺得自己嘅口腔裏邊好多細菌，如果係晏晝，即係冇諗住刷牙嘅，咁咪啷口啦。但係如果我哋叫你早晚你係做晒，好似做 facial 咁樣，你 step by step 咁樣啊嘛。如果係做 facial，我自己中意嘅 step 咧，就係先刷牙，然之後用牙線，即係你刷咗嘢，刷完牙，你牙罅未乾淨啊嘛，就用牙線清理乾淨中間，然之後就啷口。我調翻轉，我錯晒，我係先用牙線，然後先刷牙。呢個都讓牙醫相信嘅，因為你用咗牙線之後咧，你撩咗嗰啲嘢出嚟，但係唔係全部出嚟啊，有啲係鬆動先。係咯，我都係咁。之後再刷。OK，都得。OK，都得。OK。馬來西亞嘅水對牙齒係點樣嘅咧？我覺得每個國家都係有嘅。美國落得好勁㗎嘛，為咗保護牙齒。因為佢哋咩水，然之後喺個廠嗰度，然之後佢哋又 process。最主要嘅一種成分就係 fluoride，佢有一定嘅成分嘅。咁 fluoride 咧就可以幫助強壯牙齒。好多牙膏都係會有嘅。賣廣告成日有啦。咁呢個我覺得影響最大嘅其實係小朋友。因為小朋友好多爸爸媽媽啦，就聽牙醫講，每半個月需要去牙醫嗰度，另外再搽嗰啲 fluoride。其實唔係個個都需要㗎。係如果小朋友可能去食酸嘅嘢多、甜嘅嘢多，或者係已經睇到有蛀牙嘅風險大啲嘅小朋友咧，就需要做啲嘢。其他就唔使，因為我哋嘅水同埋一時用嘅牙膏都已經係有嗰個 fluoride 㗎。即係政府呢度嘅馬來西亞嘅水，一日都好多香港人過嚟㗎嘛。香港佢哋就落得好重，好似美國咁樣嘅。咁呢邊就都一樣有呢個嘅。都係有。OK，但係唔會超多 fluoride 太多都唔好㗎。OK，太多都唔好㗎。所以佢哋應該係普羅大眾即係需要嘅程度。
唔會高㗎。OK。其實咧，你呢個 generation 接觸過金牙未㗎？我哋上一代咧，啲婆婆咧好多成棚金牙㗎嘛。做牙醫就接觸到啦，但係身邊嘅你見過嘅啊？點解嗰陣啲人用金牙嘅咧？其實到而家為止啦，即係補牙嘅材料係啦，材料金其實都係最好嘅。係咩？係啦，因為金有咩選擇啊？其實我哋有 porcelain 啦，然之後因為佢白色咁解啫，白色咁啊，然之後鐵啦，鐵都有鋼啦 ，OK，鐵啦，金屬下邊就有好似鋼或者係金啦，然之後第三樣而家係叫合金 alloy，所以就係呢3種啦。咁瓷咧佢就靚好多，好靚，真係好真嘅，好自然嘅。你先外表靚，係，但係嗰個 material 本身個硬度性，但係唔夠硬，佢脆啲啦，啲瓷跌落啲落，有機會咬下，啵咁樣啦。咁即係前邊嘅牙同你睇靚同埋切嘢嘅咧，咁就仲應該用瓷。OK。如果係金屬嘅話，後邊嘅牙，如果你唔介意人哋睇到你有金牙咧，咁你可以用金屬啦。係。陣間我哋就翻去金啦。攞合金咧，係真係好硬啊，係好硬，但係佢厚啲。係，即係我哋到補牙嘅時候，我哋需要批你，即係車你牙車多啲嘅。即係金仲有用緊㗎咯喎，我哋做補牙，即係唔係成隻金牙嗰啲啦，我哋以前都仲係有，不過少啲，因為金貴。以前金咁好，但係咁嘅價錢，其他嘅咁嘅價錢，但係冇咁好。時代變咗，但係而家其他嘅佢哋嘅嗰啲材料嘅性質差唔多上嚟，價錢又平到好多。係，咁你就選擇用。同埋外觀上啦，係啦，唔好用 titanium 㗎。鈦金屬，中牙就有，中牙就用嘅。OK，中牙就有。OK，咁通常係你會 recommend 啲 patient 係用最硬係咪最好咧？即係話又唔一定喎，睇情況嗱。呢個又好有趣，有好哲學下咁樣。你補咗隻牙，咁你咬下，你補嗰部分，例如呢個 crown 啦，你放咗個 crown 落去，你咬下個 crown 爆咗，係一件好事冇咧？咁聽就唔係好事咯，係咯。但係咧喺牙科上邊嚟講咧，唔一定係一件壞事嚟嘅喎。咁因為佢會爆，即係 something wrong 啦。或者你咬太大力，或者你咬到骨啊，或者你，我係寧願你嗰隻 crown 爆，我都唔愛你嘅牙爆喎。哦，即係嗱 crown 意思即係我哋見到我上邊嗰部分，嗰個牙冠啦，好似個皇冠咁樣啦。另外下邊就係嗰個腳嗰個我哋自己本身嘅牙腳咯，牙叫 root 係嘛 ？root 啦，係 root 啦，你就嗰部分先係應該最珍惜嘅部分。係啦，咁即係如果我放一個硬度硬過我本身牙嘅咧，咁即係我咬太大力，我嘅本身牙腳已經頂唔順㗎啦。哦，佢都唔爆喎。係，咁你繼續咬，你爆嘅唔係自己嘅牙咯。即係話，當你用一隻咁硬嘅金屬，你因為佢咁硬，佢唔會爆嘅原因，導致下邊嗰部分就會受呢個力量，因為你不停咁繼續咬嚼啦。所以如果係金嘅話咧，金佢有一個特質好犀利嘅，佢軟啲嘅喎。係咯，啲人咬㗎嘛，以前買金牙咬一咬。所以咁樣佢軟啲去咬嗰陣啊。佢就比較好似太極咁樣陰啲啦，係啦，咁佢就冇咁 harsh，就唔同嗰隻混合金嗰隻咁硬咁樣啦。通常好似翻你個問題就係講，我哋會用邊隻咧？我哋都會睇翻你平時食嘢點啊，係啦，你咬大力冇啊，夜晚有冇磨牙嗰啲？係啦，磨牙啦，嗰啲嘢都會影響到我點樣決定去建議病人嘅。OK。好啦，咁唯一口氣睇晒 Billy 答咗我7個問題，大部分都係關於點樣保護我哋牙齒嘅。咁喺今日嘅節目初段咧，我俾大家睇咗我嗰個 3D scan 嘅，咁但係淨係睇到熒光幕啫嘛。其實成個程序係點做嘅咧，我就揾咗位模特兒，我嘅 partner Stuart 示範下。咁結束今日節目，大家睇睇阿 Billy 親手幫阿 Stuart 做呢個 3D scan 嘅時候係點樣嘅咧？下一集會有另外8條問題嘅答案，再加上你好少見到牙醫會喺你面前表演彈鋼琴嘅。下次見，拜拜。OK。喂，檢查下啦，係咪？咪睇睇你呢度有啲乜嘢嘅好先進嘅equipment。陣啊！呢個叫咩房啊 ，Billy？呢個
treatment room 啊。OK， 即係一般嚟講做檢查就係呢度。係啦。嗯哼。OK，have a seat。咦，禮真㗎？係真㗎啦。你而家會準備同佢做啲乜嘢啊？先幫佢做個檢查啦。OK。Do you understand what we say? No, look at that. She's okay, you're safe. OK。點解要戴呢個紅色眼鏡嘅？會比較殘眼啊。哦，殘眼啫。OK。哦，因為呢個燈啊。燈。哦 ，OK。有時有啲角度啊，冇辦法會照到佢眼啊，所以戴住可能又舒服啲啦。嗯。有啲客仔咧，佢係嫌我呢個醜，佢自己戴佢自己嘅名牌嚟。呢個好醜咩？幾靚啊！我都係咁覺得。我有時佢哋 Whilst I'm here, the other one I was complaining about, the second one, it stopped hurting completely, which is why I haven't come back to you, just to tell you. That's good. Yeah, but if it hurts, I'll come back. 咁先幫佢 scan 一 scan 啦。哦，同期間就喺度做個 scanning 啦。係啦，即係我哋睇一睇。咦，以前我去檢查未見過呢部嘢嘅喎。係喎，而家之前其實又係去呢個技術有成10幾年啦，不過而家開始比較普遍化，就佢又快啲啦。以前做一個 scan 差唔多成半個鐘20分鐘，而家幾分鐘就 OK 㗎啦。咁裝咗呢部嘢之後，對你哋收費有冇影響啊？會唔會貴咗啊？會貴少少。貴少少啊，但係準確程度高啲咯喎，除咗快啲之外，係嘛？準確程度高啲，然之後點啊？我嘅病人都比較容易睇到真正自己嘅牙係點樣啊！以前咧就俾你坐翻起身，然之後叫你睇到個鏡入邊，就知道呢度有窿啊，呢度有窿咁樣。係咯係咯，好難清楚。或者影幅相俾你咁樣咯。係啦。OK。咁我幫你 check 下。咁會唔會 save 咗做 record 㗎呢個 file？ 會㗎，會嘅。咁都仲有個好處嘅，即係你知有啲人佢哋做假牙或者做 crown 啊，咁做咗之後佢哋會唔見啊或者甩咗。咁我哋有呢個 record 咧，佢就唔使翻嚟，我哋就直頭喺呢度就可以 order 多一隻。OK， 就算 travel 緊，佢都可以就咁通知你哋 order 就得啦。咁order 住去過嚟嗰份去做嘅嘢就同第一個又一模一樣嘅。係唔會變㗎嘛？啲 crown 過咗幾年都唔會變嘅，個 size 一樣嘅。啱啦，都就方便好多。即係其實你一揸住嗰個 chip 就係 camera 嚟啦。係啦。好 ，open and bite。多唔多牙醫用緊呢一個儀器啊？依家應該越嚟越多，不過以我所知，唔係每個牙醫都用喺每個病人度。OK， 因為我都問啲朋友，有啲就話有，有啲就話冇咯。係啊，有啲佢哋有，但係佢就係好似做咗 crown 啊，就唔佢就冇任務就用呢個。唔係咁小事就用呢個啦。係啦，即係大工程先至用呢個。係啦，但係我覺得呢個用嚟方便 communication 啊，係有冇個 technical 名啊？呢個呢個叫 3D scanner。Sometimes this one you get hurt is because you see your denture. Yeah. It's hanging. Yeah, it's hanging on here. So every time when you bite, if we gonna look at when there's color means you're touching the teeth. So every time you bite when it's red color, the bite is heavy. So it's sort of like tilting the teeth. That's why you get hurt, and then after a while you get recover. Then the pain will go away. 我即係話，其實嗰個圖除咗 CT scan 睇到形狀之外，好似個天氣圖咁睇埋邊啲嘅損害程度，紅色啊、黃色啊、綠色咁嘅。OK。然之後佢嘅咬合力，邊個 point 係高 pressure， 邊個 point 係低 pressure， 就會有晒個指示嘅顏色出嚟，就唔係單一幅相咁簡單啦。係啦，咁都方便我哋牙醫啦，因為咬呢樣嘢唔係個電腦判斷咗咯。係啦。就方便好多。OK。咁大致上我哋 check 就係咁樣。然之後如果好快喎。OK。然之後就睇下個病人有幾多問題啦。如果佢好多問題，就會花多啲時間去解答啲問題啦。係。如果係冇咩問題嘅話，有需要我哋就照 X-ray。呢一個多唔多問題咧？呢個 Do you have any question? No, thank you. 冇咩問題啊。佢好驚啊！而家。係喎。
我哋同好多牙醫唔同就係，我哋每個 patient 我哋都會做一個 record。哦。即係唔單單只係以前係牙呢度一窿就寫低喺個 chart 嗰度寫低，但係呢個係我哋真實可以睇到咯。OK， 我相信都唔會有人會咁做，但係會唔會有啲人話啊，可唔可以俾個 record 我咁樣？然後有啊，我俾佢第二個醫生睇咁樣。有，其實有㗎。因為我哋呢度都有睇外國病人，係，所以佢哋唔使問，我哋都主動會俾佢，因為佢呢度佢可能會攞走去第二個國家。有啲係 travel 過嚟嘅。係。咁我同佢講，我哋做一個 record。係。不如你帶住翻去俾你home dentist 嗰度俾你收個 record。OK， 咁就咁 save 一個 USB 俾佢。係啦。唔係，佢係一個 link 㗎。我有條 link 俾佢嘅。一條 link 啊，即係 WhatsApp 上網就得㗎啦。然之後佢哋隨時隨地都可以睇到嘅。有冇 charge 佢哋啊？呢個咁樣？冇啦。冇啊！send 我都條 link 係啦，唔係幾好意思去 charge 你。OK， 咁好方便喎，即係好多嘢其實可以要佢做㗎咯喎，唔需要一定過嚟診所做㗎咯喎。係啦，OK， 方便好多。Good。